你預咗會越過隔離，如果唔係，你諗住成世你都隔離咩 Natalie，Hello， 大家好，我係 Natty， 我準備養倉鼠啦，嚟啲 sound effect。咁聽日咧我就要去接隻倉鼠翻屋企啦，所以今日咧就要做準備嘅。隻倉鼠咧我就係上網揾翻嚟嘅，有個人就喺 Craigslist 度 rescue 咗佢啦，發現佢住喺一個好細嘅籠入邊，覺得佢好慘，咁咧就帶咗佢翻屋企照顧。佢咁啱係我想揾嘅品種啦，所以咧我咧就決定領養佢啦。係一隻 Dwarf Hamsters 嚟嘅，咁我覺得佢個樣好特別，我唔知係咪我見識少啦，但係呢隻顏色嘅倉鼠係冇見過，佢有紅色眼嘅。啲毛係淺啡色，咁喺決定幾時接佢翻屋企之前呢，當然又做 research 啦，我先發現原來倉鼠係唔可以住喺啲細籠入邊嘅，基本上你喺寵物店度揾到嗰啲籠咧，全部都係唔合格㗎咯。我真係覺得成件事好 ridiculous， 唔單止係個籠啦，可能啲嘢食啊，或者佢啲玩具啊，都未必係符合資格㗎咯。倉鼠嚟講嘅話，喺北美呢一邊咧，通常咧都會 recommend 最少450 square inch 嘅 floor space。正因為市面上好多嘅 pet store 都冇一個啱 size 嘅 cage 啦，所以好多人咧都會用 aquarium 啊，或者係 bin cage 咧去養佢哋嘅倉鼠嘅。呢個係我係二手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度買翻嚟嘅，諗住係 temporary 用嘅。因為其實我訂咗第二個籠啦，但係佢唔知幾時到，好重要。大家喺養任何動物之前咧，記得上網做好 research。我細個嘅時候咧，其實我同我細佬咧都養過2隻倉鼠嘅。咁當時我哋乜都唔識啦，放咗2隻一齊喺一隻好細嘅籠度。原來倉鼠係唔可以放埋一齊養㗎，佢哋會打交，即係完全唔知啦。隻倉鼠咧，我有攞起過佢嘅，但係我又唔識 handle 佢啦。雖然我小朋友，但我企喺度都幾高下。佢開始爬啦，然之後真係跳落街，我好驚，跟住完全唔敢再掂隻倉鼠，因為原來倉鼠對高度係都唔係好有一個認知嘅，因為佢哋隻眼唔係好好，我覺得佢係度過咗一個非常之悲慘嘅一生。我對以前自己嘅不負責任係好抱歉嘅，所以我決定今次要養倉鼠之前呢，我係即係做咗好多 research 嘅。如果有任何嘅父母睇緊呢條片嘅話呢，如果你小朋友會養寵物，唔好因為佢哋女你就幫佢哋買啦。如果真係要接佢哋翻屋企呢，記得你都有責任去照顧佢嘅。突然之間好認真。話說我見到有啲人係因為隔離好悶啊、好寂寞啊，先決定去養即係養小動物啦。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冇問題嘅，但係佢哋竟然因為隔離期間完咗，話因為要返學要返工冇時間，然之後放返啲小動物出嚟俾人領養。我覺得成件事好錯咯，因為你預咗會越過隔離，如果唔係，你諗住成世你都隔離咩？但係你決定要養，你冇諗住養到即係為佢一生負責嘅咩？我覺得成件事係好唔負責任咯，就係咁啦。抱怨咗一番，我哋開始整理籠啦。我訂咗好多其他嘢啦，但係佢哋又係唔知幾時到咁樣啦，所以我係買咗啲平啲嘅嘢俾佢用住先嘅。話說冇錯，我屋企背景係咪唔同咗呢？因為我搬咗屋，因為有啲家私仲未到，所以我遲啲先會拍片。對於矮小嘅我嚟講，咁樣實在有點兒辛苦。咁咧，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個幾乎全透明嘅呢啲籠啦，因為咁樣咧先可以見到倉鼠。然之後買係啲玩具，咁呢個咧係8寸嘅，適合我養嘅侏儒倉鼠嘅 size 嚟嘅。如果唔係咧，佢就喺上面跑嘅時候咧就會弓背咧，咁就對佢哋嘅背脊唔好嘅。呢 house 咧就係叫做 hideout 啦，咁就係俾倉鼠匿埋入邊嘅，咁係佢哋一個 safe space 啦，亦都有時會係佢哋瞓覺嘅地方。咁講真咧，我就覺得呢個咧係好樣衰嘅，呢個我都覺得好樣衰嘅，冇辦法，我訂嘢未到。啲貼紙因為驚佢哋咬，所以都要搣。哇 ！Of course， 呢個其實唔係呢個我用嚟裝嘢食嘅，不過暫時可以當佢sandbags 俾佢用沙沖涼嘅地方。呢隻碟咧係我唔知幾時買，咁有3隻啦，好似係角落生物嘅
碟仔，咁平時其實用嚟裝豉油咁樣。依家可以開始放佢嘅 bedding， 同埋嘅呢個 KT Clean and Cozy。我見佢咁樣以為軟腍腍啦，但原來唔係喎，即係好似 tissue 黏埋咗一嚿咁嘅 feel。咁好似太慢。成包倒落去，原來成包都唔夠，唔緊要，我做第二包。即係你就咁望啦，可能以為哇咁多唔夠咩？但係原來佢哋係需要咧至少6寸高嘅 bedding 啦，先至可以掘窿。咁我覺得咧領養都有好處嘅。咁我問過而家養緊佢嗰個人，倉鼠咩性格啊咁樣啦。咁佢就話佢又唔會咬人啦，咁佢日日都同佢玩，即係肯上手嘅，唔會唔俾你掂。希望佢俾我掂啦。夠未啊 ？OK， 差不多。其實呢個籠咧都係 keep， 不過我覺得黑色邊好樣衰，所以我唔係好想要，所以我先至買第二個。就係因為市面上啲籠全部唔啱 size， 所以先至冇啲靚啲嘅籠俾我揀。唉，放啲沙落去先。哎呀！好重嘅係呢個 Reticent。OK， 停下，好停下。哇！啲沙跌晒出嚟。哇！又噴咗啲沙出嚟啊 ！Oh fuck！成部電腦上面都係沙，好想死啊！我唔應該喺電腦台度搞啲咁嘅嘢。呢個小樽入邊係有個想講菠蘿咯，蘿蔔仔入邊，俾你睇水位用嘅，放喺嘢食包，放喺得得2個廁紙卷。一個係我自己嘅啦，呢一個係我問我 friend 有冇多啦，咁佢咧就綁咗個蝴蝶結送俾我，係呢送俾我嘅。如果你哋有睇我 Puerto Rico 嘅 vlog 嘅話咧，咁你應該會認得佢，勁得意啊！我得2個，所以我俾佢就咁放喺入邊，諗住俾佢捐下窿咁樣。然之後我仲準備咗呢個啦，蛋盒，諗住攞嚟整啲玩具俾佢嘅。我嘅認知就係你整個窿啦，然之後上邊又整幾個窿啦，咁佢咧就會咁樣嘿咁樣上下捐嚟捐去，勁得意。大功告成，ta da！嘿，俾佢磨牙嘅玩具啦，叉。我買嘅呢個 Sunburst 再加 The Power of 5。咁原來咧市面上冇任何一包所謂嘅倉鼠食物咧係可以俾到佢哋足夠嘅營養，主人們咧就要自己去睇嗰啲成分，加埋夠唔夠你 recommend 嘅 percentage 啦。咁呢2個咧就 OK 嘅，咁50-50咁樣放入去，幾香下。ta da！ 然之後呢啲就比較似即係狗糧咁嘅款。耶！然之後聽日就可以接倉鼠啦！我終於放工啦，依家去接倉鼠，有啲遲到，所以我要快啲。咁我就買咗呢個carrier case 啦，去接隻倉鼠仔嘅。咁入邊有啲 bedding 啦，有個蘿蔔同埋有個水樽。Let's go！ 新車，耶！其實我上年考咗車牌，所以揸車啦。不過依家趕時間，快啲。Oh my god! You have the key. 係啊，或者 Oliver 都喺度。OK。我今日特登着咗 Minnie Mouse 啊，雖然老鼠唔係倉鼠，但係象徵式。So did you think of a name yet? Nope. Picking the hamster up now. Still don't have a name? 喺到之前會決定。咁其實咧，我係喺我 iPhone 度整咗個 list 啦，喺個 notes 入邊。咁咧就諗咗好多名嘅。一開始咧我就想改做 Mochi 啦，
但係我發現好多人都叫佢哋隻倉鼠 Mochi， 咁我又唔想叫佢 Mochi。同埋佢嘅顏色好特別啊，所以我覺得唔應該係 Mochi。咁之後知道咗佢隻眼係紅色之後咧，就諗住由嗰度開始入手。Oliver 咧就提議叫佢 Kurapika。咁 Kurapika 咧就係喺 Hunter x Hunter 入邊一個角色嘅名。咁佢咧喺情緒激動嘅時候咧，隻眼會變成紅色嘅。但係喺 Hunter x Hunter 入邊咧，佢亦都係一個好 cool 嘅角色嚟嘅。Like he's kind of cool in Hunter x Hunter, so it feels a little bit weird. Like we're like Kurapika, Kurapika。個名我覺得都得意嘅，我已經諗咗好多日啦。Okay, fine, I'll accept your suggestion and call him Kurapika. Happy. Roll eyes. Happy all of the noises. Yay! 到咗啦。Okay. Hi. Hello. Thank you so much. Oh, no problem. Okay. Thank you so Oh, much. you're welcome. You're welcome. 送咗包蟲俾我，佢一遞俾我嘅時候，我有啲驚。佢哋仲俾咗呢個佢以前嘅 bedding 我啦，咁可以幫佢熟悉，即係有佢嘅氣味咁放喺森林入邊咧，佢咧就可以咁快適應嘅新環境啦。但係顏色唔一樣嘅。又好似揾到佢入邊有佢粒屎啊！而家準備放佢入籠，好緊張，好興奮。出嚟啦！我睇呢個啦，皮卡。佢而家慢慢走過嚟。哦，跟住跟住。So tempted to put my hand in there. Cannot。I know. 啱啱帶倉鼠翻屋企咧，我哋就 suppose 放佢個籠入邊，唔打擾佢2-3日咧，咁佢先至可以咧熟悉下環境嘅。佢食緊嘢啊！跟住出嚟啊！好啦，皮卡。佢食緊嘢啊！得意啊！好得意啊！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此結束啦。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唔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nstagram。follow 我就可以睇更多 Kurapika 啦！好得意啊！ Bye. Is he cute? Good. That's cute. How cute? Cutest. What about me? What? Bye.